係啦，咁呢段片咧主要就會講翻今朝嗰份 Quiz 18嘅 solution 啦，係啦。咁開始之前咧有兩個 reminders 提大家嘅。咁第一個 reminder 咧就係呢一份 quiz 嘅 deadline 咧係星期二之前嘅，係啦。咁因為我哋星期三係最後一個上課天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就希望大家可以喺星期二最遲咧就交翻呢份 quiz 俾我。如果唔係我就趕唔切，唔可以喺星期三派俾大家噶啦。咁同埋星期二嘅原因係因為都想大家有充足嘅時間去真係温好呢份 quiz 係啦。咁呢份 quiz 我係照計分嘅係啦。咁我唔介意大家攞滿分嘅係啦。咁但係大前提係大家真係要學翻好每一條個做法啦，係啊。咁就由星期六啦、星期日啦同星期一，咁我希望呢3日係夠時間大家學翻好每一條嘅做法嘅係啦。咁呢個就係第一個 reminder 先。第二個 reminder 咧就係有同學上堂嗰陣問啦，可唔可以 upload 呢一份 quiz 嘅 blank copy？ 咁可以嘅係啦。咁我會連埋呢段片一齊 upload 呢一份 quiz 嘅空嘅版本嘅係啦。咁我唔會 upload 個答案住嘅係啦。咁個原因係我唔希望大家照抄我個答案啦。係我想大家如果真係唔識嘅話，都睇段片而學咯，而唔係照抄我個答案，咁冇意思嘅係啦。咁所以我就會 upload 個答案，但係以片嘅形式去 upload 個答案，而唔係好似平時咁樣就咁將我個答案 upload 去 Google Classroom，咁大家照抄，我就唔希望大家照抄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個 reminders 啦，係啦。咁如果冇問題嘅話，大家可以睇翻呢段片，學翻呢份 quiz 每一條嘅做法啦。咁你唔使睇都睇嘅，因為我預計我拍完之後咧都可能成個幾鐘嘅係啦。咁你冇嚟係啦，你唔使睇晒個幾鐘嘅，你就係揀啲你唔識嘅題目，又或者你 stuck 住嘅嗰一兩 part 去睇，咁就可以噶啦。咁如果冇問題，我哋就開始啦。咁7條長題目，再加1版嘅 MC。好，咁第一條就係 Part A 啦，Part A 2分。咁第1分咧就係要考我哋識唔識翻譯嘅。咁我用黃色 highlight pen 先啦。咁我哋見到呢一句咧，係啦。咁我哋見到黃色 highlight pen 呢一句咧，咁應該可以寫翻條橫色出嚟啦。咁如果你寫得出條橫色嘅話咧，咁就會俾1分你噶啦。咁我而家好快寫出嚟啦，就係被除數等於除數乘以雙加餘數，係啦。咁我見大家咧應該絕大部分應該全班都寫到呢一句噶啦，就係 division algorithm 呢一句啦。咁你寫得出呢一句咧就1分。咁呢度1分。咁然後啦，第2分咧就係我哋而家要 prove 2x 加5係一個 factor 啊嘛，即係話啦，我哋要 prove 當佢除緊2x 加5嗰陣個餘數係0。咁除2x 加5嘅話咧，咁就係 f 負5 over 2就係個 remainder。咁我哋就代個 x 做負5 over 2。係啦，咁撳完計數機之後咧，咁答案就應該係0嘅。咁根據經驗咧，我諗大家都應該知啦。如果呢啲考100條咧，100條咧，通常個答案咧個 remainder 咧都係0嘅。個原因就係因為咧，佢會想送其中一個 factor 俾我哋，等我哋可以容易啲 factorize 佢，係啦。咁呢個就係 part A 嘅做法啦。咁1分就係考你識唔識寫翻條橫式出嚟啦。第2分就係叫你計 f 負5 over 2，要 prove 呢個係等於0啦。咁記住要寫翻個 conclusion，就係由於 f 負5 over 2等於0，所以 2x 加5 is a factor。咁呢個就係第2分。咁然後到 part B 啦。咁 part B 咧係比較煩嘅，個原因係因為咧，我哋平時做得都係做一個3次方嘅 polynomial 啦，但係今次咧佢係一個4次方嘅 polynomial 嘅。大家可以望下啦，呢一度咧係2x 次加5x 啦，呢度係 x 次加4x。你 expand 完佢之後咧，應該係一個4次方嘅 polynomial。咁呢一題咧都的而且確係比較煩嘅，係啦。咁個原因係因為咧，我哋首先要 expand 翻去變咗 general form 先嘅，呢個係第一樣我哋要做嘅嘢。咁首先我哋就要將佢 expand 啦，係咁記住呢度係一個3乘3嘅 expansion。咁 expand 完出嚟咧應該會有9嚿嘢嘅，係啦，9嚿嘢再加後面嗰兩個，咁應該會有11嚿嘢。咁而呢11嚿嘢之後咧，我哋要將佢變翻一個 general form。咁由於時間關係咧，我就直接寫翻個 general form 俾大家睇啦。咁就係2x 4次加13x 3次
加 16x 二次減 16x 減15。咁呢一個係點嚟㗎？就係我哋 expand 佢。咁都提一提一啲小技巧啦，就係我哋點樣可以確保自己冇咁容易錯咧？咁首先我哋要 bear in mind 就係呢度係3嚿嘢，呢度係3嚿嘢，所以乘出嚟應該會3 3歸9，有9嚿嘢。9嚿嘢之後再會加多後面2嚿嘢，所以你應該要火試到咧，你 expand 完會有11嚿嘢，然後11嚿嘢再 group 埋啲 like terms 之後咧，就會變咗呢個4次方、3次方、2次方、1次方、0次方，咁就一個 general form。咁你會話啦，咁你會有啲懷疑自己會唔會 expand 錯噶嘛？咁有個小 trick 嘅就係我哋頭先 part A 咪 prove 咗佢係 divisible by 負5 over 2嘅。咁如果我哋真係冇 expand 錯嘅話咧，你 put x 等於負5 over 2落翻呢個 general form 咧，應該係會等於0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小技巧，可以幫自己 check 下你有冇 expand 錯啦。咁如果我假設大家冇 expand 錯嘅話，咁就應該會有呢一個 general form。咁我哋而家就要 solve 呢個 equation 啦。咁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我哋要將佢 factorize。咁佢 part A 送咗其中一個 factor 俾我哋嘅，其中一個 factor 就係 2x 加5。咁然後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有第二個括弧。咁第二個括弧係點嚟嘅咧？咁大家可以用計數機 program 啦，又或者咧可以用長除法嘅。係啦，咁呢一度咧係屬於比較煩嘅，係啦，因為平時我會教大家睇頭睇尾睇中間啦，但係今次咧佢係一個3次方啦，所以難啲 compare like terms 去睇得出嘅。咁所以我都係建議大家可能用長除法會比較方便快啲，係啦。以呢一題嚟講，咁就應該會係 x 3次加 4x 2次，然後減 2x 減3，係啦。咁嚟到呢一度咧，咁就係我哋會變做咁嘅 format 啦。然後跟住落嚟咧，都再幾麻煩嘅，係啦。我哋就要 factorize 呢個3次方嘅 polynomial。咁但係今次咧，佢冇送其中一個 factor 俾我哋嘅，我哋唔知道佢嘅 factor 係咩。咁我哋就要用 factor theorem 啦。咁 factor theorem 話俾我哋聽咧，我哋要間住我哋個 constant term，咁佢係負3啊嘛，亦都即係話啦，我哋要試嘅數字咧，應該就係分別係1、3、負1、負3。咁根據 factor theorem 咧，我哋要試呢4個數字，咁好大機會咧，呢4個數字入面咧，會有其中一個咧代落去咧，佢會係 factor 嘅。咁以呢題為例啊，個 factor 咧就係 x 減1，即係你 put x 係1咧，你代落去咧應該會0嘅，亦都即係話啦，佢係 divisible by x 減1。咁如果單單講呢一個嘅話咧，咁佢就會變成 x 減1再乘以一個 quadratic 等於0。係啦，咁今次咧我哋就會簡單啲啦。咁我上堂都教過啦，你可以用長除法，但係如果通常係3次方嘅話咧，我都習慣唔用長除法嘅。咁我上堂都示範過㗎啦。咁我好快講一講啦，就係睇頭睇尾睇中間。咁頭乘頭等於頭啦，x 乘以 x 2次會等於 x 3次。咁尾乘尾會等於尾，負1乘以幾多會等於負3啊？就係正3。咁呢度全班根據我嘅觀察啦，全班都聽得明我呢度嘅，係啦。頭就係 x 2次啦，尾就係3啦。咁呢個全班都聽得明嘅。咁然後到難少少啦，就係咧，我哋中間嗰個咧，我叫佢做加乘 x。咁記住啦，呢一個我講過好多次㗎啦，我係草稿用鉛筆痕寫嘅，係啦，我唔會寫落份卷度嘅。呢個係我個草稿，然後我就 compare like terms，乘 x 2次減 x 2次會等於我哋嘅4x 2次。咁所以咧，粒星咧應該會係5嚟嘅。咁所以呢度咧我就拆咗個鉛筆痕啦，我就可以換做5x，係啦。咁呢度就係加5x。咁其實我做嘅技巧咧係類似 compare like terms 嘅，但係你唔使寫好多步驟嘅，係啦。根據個 marking 咧，佢都唔 care 你點樣嚟嘅，係啦。呢一度你可以撳計數機嚟啦，你可以 compare like terms，好似我頭先咁樣寫啦，亦都可以用長除法嘅。總之佢淨係 care 個結果，你要變做咁嘅 format，而中間你點樣嚟咧，係去每一年嘅 DSE 嘅 marking 咧都唔 care 嘅，係啦。咁如果冇問題，我哋而家咧就成功將佢變咗一個 factorized format 啦。係啦，咩叫 factorized format 啊？即係括弧括弧括弧等於0。咁我哋會得出嘅結果就係 2x 加5等於0啦。咁 x 就等於負5 over 2，然後同一行平排咁樣寫，我話 x 減1等於0。咁
咁 x 就會等於1。我話最後依個 quadratic 等於0。咁呢一個 quadratic 咧，我哋撳計數機咧應該發現係一個 irrational number 嚟嘅。咁我哋就可以用 quadratic formula 啦。咁就係負 b 正負開方 b 次減 4ac over 2a。咁就係負5正負開方13除2。咁我哋可以答翻清楚條題目啦。佢問我哋有幾多個 rational 啊嘛。咁我哋咪答翻條題目啦。所以 two rational roots which are 負5 over 2 and 1。咁呢個就係個答案啦。好，咁到第二條題目啦，又係見一句翻譯一句啦，係啦。咁我分翻開兩隻顏色嘅筆啦。咁黃色 highlight pen 咧係易翻譯啲嘅，係啦。咁應該全班都識翻譯㗎啦。咁我好快寫一寫。f(x) 就等於 x 2次減 3x 加2乘以 3x 加7再加 5x 加6。呢個就係翻譯黃色筆。咁然後啦，到翻譯下一句啦，我用紅色 highlight pen 啦。翻譯紅色 highlight pen 咧就難少少嘅。咁上堂好多人係啊，有幾個同學都問啦，quadratic 即係咩？咁 quadratic 就係二次方，係啦。咁呢一度咧，我哋有個巧妙嘅，就係咧，我哋係 f(x) 等於 x 2次減 3x 加2乘以個 quotient 再加 5x 加6。但係個重點係咧，佢而家話佢係 quadratic 啊嘛，所以我哋就要諗啦，呢一個 Q(x) 咧其實係幾多次方啊？一個二次方嘅嘢乘幾多次方會等於最後 f 仲有 g(x)？OK， 唔係 f(x) 啊，呢度應該係 g(x). 係啦，我哋知道 g(x) 係一個二次方啊嘛，所以咧我哋應該要有一個能力咧去知道咧個 Q(x) 咧其實係 degree zero，佢係一個數字嚟嘅。你諗下啦，如果佢係一個一次方嘅嘢咧，一次方乘以二次方嘅嘢應該已經出三次方㗎啦，所以唯一一個可能性咧就係二次方嘅嘢乘一個齋數字出到嚟 g(x) 先會係一個 quadratic 咯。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小嘅考核重點啦，係啦。咁但係我見大家都應該 get 到嘅，係啦。呢個又唔算即係難到大家嘅，係啦。咁我見好多同學都寫到啦，就係一個數字 k， 係啦。咁打粒星俾佢，佢係一個 degree zero 嘅，係啦。咁就係咁樣。咁然後我哋而家要研究嘅嘢係 f(x) 減 g(x). 咁我哋呢度就寫啦。我哋而家要研究嘅嘢係 f(x) 減 g(x) 嘛，咁我哋就寫 f(x) 減 g(x) 就係前面呢個減後面呢個。咁我就好快抄一次啦。咁你發現一個比較緊要嘅重點就係咧，呢一度加 5x 加6咧，去到最後咧會 cancel 咗嘅，係啦。呢一度加 5x 加6同埋後面減 5x 減6咧，我哋會 cancel 咗，即係我哋會冇咗個 remainder 嘅部分。咁然後咧跟住落嚟咧就係一個小重點啦，就係我見有好多同學計唔到嘅原因就係因為咧好心急去 expand 佢啊。咁記住咧，通常咧我哋永遠咧 expand 都唔係，即係通常咧 expand 咧只會令到我哋更加計唔到條題目咯，係啦。如果有陣時你發現 expand 完之後咧都計唔到咧，你就諗下其實個重點咧永遠都唔係 expand 咯，而係 factorize 咯。呢一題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啊！我哋而家要 prove 佢係 divisible by 呢一個嘛，其實個重點就係咧，我哋係要抽 common factor 嘅，我哋要將呢個 x 2次減 3x 加2咧 factorize。咁然後呢度就係 3x 加7再減 k。咁你就會發現咧，佢係 divisible by 呢個 divisible by x 2次減 3x 加2。咁就係呢一題嘅做法。好，咁然後啦，我哋而家要 solve 嘅就係 solve 呢一個 f(x) 減 g(x) 等於0啦。咁其實都唔難 solve 嘅，亦都可以話算係簡單添。簡單嘅原因係因為咧，我哋已經有 factorized format。記住啦，括弧括弧呢一個我通常會叫佢做 factorized format 啦。我哋原本已經有一個 factorized format，就係 x 2次減 3x 加2
再乘以 3x 加7減 k 等於0。咁我哋個 conclusion 就係 x 二次減 3x 加2等於0啦，所以 x 就會等於1，我話 x 等於2啦，係啦。咁我哋就寫啦 x 二次減 3x 加2等於0。咁所以 x 等於1，我話 x 等於2。咁另外一邊廂咧就係 3x 加7減 k 等於0。咁我哋轉主項，咁 x 就會係 k 減7除3。咁佢問我哋係咪 all the roots are integer？ 咁答案咪 may not be 咯，係啦。咁原因係因為 k 減7 over 3 may not be integer， 係啦。我舉個例啊，如果 k 係2嗰陣，本身佢已經唔係一個 integer 啦，所以依句説話唔係永遠都啱嘅，係啦。佢問你係咪 all the roots are integer 嘛，所以答案就係 disagree 咯，依句唔啱嘅，係啦。佢有陣時啱，有陣時唔啱啦，所以我哋啱唔 agree 啊，就 disagree 咯，係啦。好，咁去到第3條啦。咁第3條咧，我上堂嗰陣見到好多同學咧 x 二次減9啦，然後咧佢就依度寫 divisible by both 3 and 負3。咁其實係冇咁好嘅。如果你寫3同負3，嚴格啲嚟講應該點樣寫咧？我哋一齊嚟望下啦。咁首先咧 ，P_x 係會等於 x 二次減9乘以 Q_x。呢個我相信全部都應該 get 到嘅，係啦。咁然後我哋可以將佢用 identity 去 factorize 嘅，即係話 P_x 係會等於 x 加3 x 減3乘以 Q_x， 就係用 identity 去將佢變咗 x 加3 x 減3。咁所以啊，佢 divisible by 嘅嘢咧唔係3同負3，嚴格啲嚟講應該係 x 加3 x 減3啊。係啊，依個係純粹我突然之間諗到，我今日見到好多同學就講填呢個窿嗰陣係填3同負3啊。咁嚴格啲嚟講，我哋填應該係填 divisible by x 加3同埋 divisible by x 減3，咁就係依個窿應該咁樣填嘅，係啦。咁如果冇問題嘅話，我哋就又繼續啦。咁今次咧又係用 diffusion algorithm 去翻譯。咁幾乎你發現，如果你做得熟嘅，發現題 DSE 題目咧都係咁樣噶啦。基本上每一年都冇一年唔係考呢個 diffusion algorithm 噶啦，就係我哋一定要將佢寫翻條橫式啦。即係話啦 ，P_x 係等於 x 二次加8x 加23乘以 m_x 加 n 再加56。咁呢一句咧，我相信大家應該絕大部分應該冇同學係寫唔到噶啦，應該 train 咗太多次啦。咁應該全班都應該寫到依句。咁然後啦，我哋今次咧係想考我哋啲咩咧？咁大家觀察下，我哋有兩個英文字母未知數，m 我哋又唔知 ，n 我哋又唔知。咁所以啦，條題目要我哋計 m 同 n 嘅話咧，咁佢應該會俾兩個 information 我哋去計兩個英文字母。係啦，我講一次啊，我哋有兩個英文字母 m 同 n。咁要我哋計兩個英文字母咧，佢應該會俾兩條 equation 我哋去 solve 兩個英文字母嘅。咁邊兩個 equation 啊？咪就係 x 加3 x 減3咯。佢 divisible by x 加3，即係代表咧 p 負3等於0。呢個係 information one。咁我哋代落去咧，我哋會有1號式。咁記住啦，我通常我都分享過啦，我嘅習慣咧係會平排咁樣寫嘅，即係我會 p 負3等於0，然後同一行平排咁樣寫。然後呢個就係1號式，然後喺下面即刻緊接住寫第二行 P3 等於0，然後我嘅習慣係咧同一行平排咁樣寫，然後又係然後呢個係2號式。咁呢個就係我嘅習慣啦。咁而家跟住落嚟，我哋就係代數字啦，係啦。咁由於時間關係，等我抄一抄啦，係啦。我哋 put x 係負3，然後撳計數機代落去，咁我就會出到兩條 equation。咁由於時間關係，等我一陣啦，我寫翻出嚟嗰兩條式應該係點樣。咁代完之後咧，你應該發現啦，前面呢個代負3咧應該係出8嘅，係啦。咁就係8乘以負3m 加 n 加56就會等於0。呢個係 equation one。然後 equation two 咧就係代3落去，咁你發現應該係56嚟嘅。56乘以3m 加 n 再加56等於0。
咁你咪有兩條 equation 兩個 unknown 咯。咁我哋撳計數機啦，係啦，唔好再俾我見到大家係用手計啊，係啦，用手計嘅話你冇可能完到份卷㗎，一定係用計數機會合理啲啊，係啊，通常都建議大家係用計數機 program 去計翻 m 同 n， 所以 solving m 咧就係1 n 咧就係-4，咁就係依題嘅做法啦。咁都係一個典型嘅題型嚟嘅，係啦，即係兩個 unknown，佢就俾翻兩個 information 我哋去計翻兩個 unknown，咁呢個係一個好典型嘅題目啦。咁然後我哋去 part B 啦，part B 你發現咧佢3分，同頭先第二題嗰題比咧，點解頭先第二題嗰個 part B 係2分，呢個係3分咧？個原因係因為咧呢一個要我哋 factorize 佢嘅，係啦，佢一開頭未 factorize 嘅，係啦，佢係 x2次加8 x 加23，然後 x 減4再加56啊嘛。咁佢係一個未係 factorized format 嘅 format 嚟咯，即係我哋要自己 expand 完去再 factorize 啦。咁又係啦，佢要我哋 expand 嘅，咁就係3、2餘6啦。我哋應該會出到6嚿嘢，再加56，total 應該係7嚿嘢。咁我哋將呢7嚿嘢 expand 完去之後咧，我哋 simplify，咁我哋 group 埋啲 like terms 咧。咁由於時間關係，我就直接講佢個 general form 係點嘅樣啦。佢個 general form 咧應該就係 x3次加4x2次減23x 再減36，咁呢個就係個 general form。咁而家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要將佢 factorize。咁呢一個咧都有啲難嘅，係啦。原因係因為佢冇送個 factor 俾我哋嘅，我哋唔知佢個 factor 係咩㗎。你望勻全條題目咧，我哋都唔知佢個 factor 係咩，咁所以又要用 factor theorem 啦。我哋間低個-36，我哋間低佢，然後我哋就諗下啦，佢嘅 factor 係咩啊？咁就分別應該係1、36、-1、-36、4、9、-4、-9、2、18、-2、-18，咁都略嫌有啲多啦。咁但係都冇辦法啦。咁我哋就試下啦。我哋呢度1、2、3、4、5、6、7、8、9、10、11、12個數字，我哋盡快快速咁樣試下，究竟邊一個代落去之後咧會係等於0嘅？咁我哋就知道啦，佢應該係 divisible by x 減4嘅，係啦。即係我哋當個 x 係代4嗰陣咧，我間低佢啊。當個 x 係4嗰陣咧，佢應該係等於0嘅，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咧，我哋知道係 divisible by x 減4。咁呢度我就寫啦，等於x 減4啦。咁然後另外一個括弧，咁大家心水清都知佢係一個 quadratic 啦。咁又係啦，你可以用撳計數機啦，你可以用長除法啦，亦都可以用我自己最用開嘅做法，就係睇頭睇尾睇中間啦。我示範一次啦，我示範多一次點樣做啦。睇頭睇尾睇中間。咁 x 乘以乜嘢會等於 x 3次啊？就係 x 2次。咁然後啦，-4乘以啲咩會等於-36啊？咁就係正9。咁呢個都係難唔到絕大部分同學嘅，絕大部分同學都一定聽得明㗎啦。唯獨是最難咧，就係中間，我會叫佢做加升 x。咁記住呢個唔好寫落份卷度，係啦，唔好真係寫粒升落份卷度，呢個只不過係草稿嚟㗎，等間會拆嘅，係啦。咁然後我哋就諗下啦，升 x 2次減4x 2次就會等於正4x 2次。咁所以啦，升就應該係等於8嘅。咁然後我就知道升係8啦。咁我而家咧先至拆咗個鉛筆痕啊。咁呢度就係加8x。係啦，咁我希望大家聽得明啦。係啦，咁如果聽唔明嘅話咧，你可以用計數機 program 啦，亦都可以用長除法嘅。係啦，咁我唔係冇所謂嘅，豐儉由人，即係你中意點，你揀一個 comfortable 嘅方法去做就得㗎啦。咁然後我哋呢一度咧就成功有一個 factorized format 啦。呢個我通常都會稱呼佢做 factorized format。咁我哋就可以開始 solve 呢個 equation 啦。咁我哋嚟啦，x 減4 x 2次加8 x 加9等於0。咁我哋個 conclusion 就係 x 等於4，我話 x 2次加8 x 加9等於0。咁我哋循例都撳一撳計數機啦，撳下佢係咩嚟嘅。咁應該係唔靚嘅數字，唔靚嘅數字。咁我哋就用 quadratic formula 啦。咁由於時間關係，我直接就講個答案啦。個答案就係-4加減開放7。咁我哋個 conclusion 係咩咧？我哋問有幾多個 irrational 嘅啫嘛。咁呢個就係 irrational 啦。所以我哋就答啦 2。
然後 which are -4加開方7 and -4減開方7，咁就係依題嘅做法。好，咁第4條嘅做法咧，就係我哋首先要翻譯下最尾嗰句先啦，係啦。咁我用 highlight pen highlight 啦，又係。咁呢一度我哋要翻譯呢句 when PS is divided by x 減5，同埋 when PS is divided by x 個 remainder 一樣。咁當佢除 x 減5嗰陣咧，個 remainder 係咩咧？就應該係 P5。呢個應該全班都，我見以我嘅觀察全班都啱㗎啦。P5。咁唯獨是 divided by x 嘅話，個 remainder 係咩咧？咁我哋可以理解啊，x 咪真係 x 減0咯。咁所以佢個 remainder 咪就係 P0咯。呢個係最簡單嘅理解方法。亦都即係話啦，我哋第一樣起碼要寫到去攞1分嘅地方咧，就係 P5 等於 P0。如果你可以寫到依句咧，咁就會俾1分你㗎。P5 等於 P0。咁然後我哋就將佢代落去啦。P5 等於 P0。咁亦都即係話啦，呢一度咁等一陣啦。P5 等於 P0嘅話，我哋撳計數機啦。呢度我哋撳計數機再加56咧，應該就會係375加25A 加5B 再加56，呢個就係 P5。然後啦，P0咧就應該係56嘅。咁然後我哋小心啲去解翻條 equation 咧，我哋 simplify 呢條 equation 咧，應該就會計到 5A 加 B 加75等於0。咁呢一題咧，對比我哋功課同埋上一次 quiz 嗰題咧係難好多嘅。如果大家有印象咧，上次 quiz 同埋上次功課咧，我哋係會計到個 B 係幾多嘅，即係我哋會計到個英文字母係幾多。但係今次咧，我哋係計唔到嘅。我哋淨係知 5A 加 B 加75等於0。我哋淨係知 A 同 B 嘅關係，我哋冇得確實計到 A 或者確實計到 B 嘅。咁喺呢個題目難到大家嘅地方啦。我今朝見大家好多同學都 kick 咗呢個位，都唔知 A 同 B 係咩，咁係未知住嘅，係啦。咁我哋等間咧會繼續再研究嘅，係啦。咁我哋起碼嚟到呢度，我哋 keep 起佢先啦。我哋叫佢做1號式。咁我哋等間再繼續望。咁然後第2步，我哋依題應該點做咧？咁大家都應該知㗎，就係我哋要 expand 佢，然後 compare like terms。咁我哋開始 expand 佢啦。咁我用藍色筆寫啦。呢度 P_x 就會等於 x 減 u 乘以3x2加 v(x 減14)，然後我哋 expand 佢就會係3x3加 v(x2)，都係循例啦。講一句啦，大家應該知道係2、3餘6，出到嚟應該會6嚿嘢嘅，係啦。3x3加 v(x2) 減14x 減3u(x2)，咁我寫好啲呢啲字啊。3u(x2)，然後就減 u(v(x)，然後就加14u。咁呢度我哋出到6嚿嘢啦。咁然後我哋要做嘅嘢就係 compare like terms。3對應就係3，咁冇咩貢獻啦。咁我哋由佢啦。然後下一句 A 就應該會等於v 加-3u，v 減3u，呢個係第2句。然後第3句就係 B 等於-14減 uv，呢個係第3句。到最後啦，亦都係最緊要嘅突破口，就係56等於14u，咁呢個係第4句。咁你發現我哋而家咪有4個英文字母嘅，所以我哋會有4個 equation 咯。1、2、3、4，我哋要做嘅嘢就係要 solve 4條 equation， 4個 unknown。咁係難嘅，但係唔係真係超難啦。咁我哋一齊嚟望下點做啦。咁首先 u 係最易計嘅，56等於14u，咁 u 咧就應該會等於4啦，係啦。咁我哋就知 u 係4，咁呢個係第一個突破口啦。我哋知 u 係4，咁如果我哋知 u 係4咧，我哋就換晒佢啦。OK，呢個咧唔叫減 uv 啦，叫減 4v。呢一度咧係 v 減3乘以4，即係 v 減12。咁我哋換晒佢。OK，咁然後啦，咁我哋就變咗做3條 equation， 3個 unknown。咁我哋就要用 method of substitution 啦。咁我哋呢度我哋轉一轉主項 ，b 係等於-75減5a 噶嘛。
B 係負75減 5A，亦都即係話啦，呢一度我哋唔叫佢做 B 啦，我哋叫佢做負75減 5A。OK， 咁而家我哋咪望下，我用黃色筆框住佢。我哋望下黃色筆框住呢度，咁而家我哋咪成功有兩個 equation， 兩個 unknown 咯，得翻 A 同 B， 咁我哋就應該可以撳計數機啦 solving。咁我哋就可以撳到 A 係幾多 ，B 係幾多，咁最後我哋就可以代翻落去計埋剩低最後嘅 B， 咁就係呢一題嘅做法啦。用 method of substitution， 咁的確係一定唔係最易嘅題型嚟㗎，但係大家小心啲做，個 concept 夠清嘅話，用 method of substitution 咧就可以計到4條 equation， 4個 unknown。咁我哋就嚟做個總結啦。AUVB 咧就應該係 A 係-13，然後 B 係-10。然後最後 B 係-1，咁就完啦。咁呢個 part A 係複雜少少嘅，到 part B 咧，你見我俾咁少位同埋得2分咧，都知幾簡單嘅。個原因係因為佢已經係俾咗個 factorized format 我哋，係啦。咁呢度我哋可以 mark 低個草稿啊，呢度2分你可以 mark 低 easy。然後原因點解咧？個原因係因為 already in factorized format。你望下條題目一開頭，呢一個咪已經係一個 factorized format 咯，所以我哋唔使好辛苦咁樣再諗下點樣 factorize 佢噶啦。佢一開頭已經俾咗個 factorized format 我哋，就係 x 減 u， 咁 u 係4啊嘛，即係話呢度係 x 減4，然後下一個就係 3x2 次減 x 減14。佢已經俾一個 factorized format 我哋，咁我哋剩低就好容易計啦。所以我哋個 conclusion 係咩啊？就係 x 等於4，我話 3x2 次減 x 減14等於0，咁 x 咧就應該會等於7/3，我話-2，咁我哋就答翻個 conclusion 啦。同埋我哋有幾多個 positive 嘅 integral root，integral 即係 integer 嘅意思啊。有幾多個 positive 嘅整數 root，咁答案就係 1 only 咯，which is +4，咁就得一個嘅啫，係啦，咁就係4。好，咁我哋去到第5條啦。咁第5條咧，咁又係一條4次方嘅題目啦，係啊。咁大家都應該有心理準備，如果凡親去考4次方嘅題目咧，都一定係屬於偏中等難度㗎啦，一定唔會係最簡單嘅。最簡單通常係3次方啦。如果係4次方嘅話咧，咁可能會有少少難啦。咁呢一題我哋知道佢呢個4次方嘅 polynomial 咧係除得進 x 加3嘅，係啦。佢係 x 加3乘以一個 g_s 揼揼冚冇 remainder 啊嘛，亦都即係話啦，呢度我哋 mark 低佢啦。x 加3is a factor， 個原因係因為呢度我哋係冇 remainder 嘅，個 remainder 係0啦，即係 x 加3 is factor。咁更加緊要嘅係我哋會知道啲咩咧？就係 f 括弧3等於0。咁 f 括弧3等於0。咁我哋將個 x 代落負3度，咁我哋就會計到 k 係幾多？咁呢度 f 負3等於0，1分，然後最後答案 k 係幾多？係1分，咁 total 就2分。OK， 咁都幾直接嘅，係啦，都幾明顯嘅。你知道 f 負3等於0，佢係個 factor，咁你就有1分啦。然後最後 solve 個 equation，solve 得啱，咁就有最後個 answer 分。咁然後我哋去到 part B 啦，part B 咧2分。OK， 咁係俾得有少少孤寒嘅，係啦。咁我後面諗翻應該係俾3分會合理啲啦。個原因係因為咩咧？個原因係因為咧，我哋要計 G5啊，但係問題係我哋都唔知 GS 係咩，係啦。我哋呢一度咧，我哋應該打個問號俾佢嘅。問號就係 GS 係啲咩咧？我哋都未知 GS 住，咁我哋點樣代個 S 係5咧？咁我哋起碼要知 GS 係咩啦。咁問題係個 GS 係點樣計咧？咁我哋其實就係要用長除法嘅，係啦。咁我哋知道佢係除得進 x 加3啊嘛，咁亦都即係話啦，我哋會知道我哋而家用長除法，呢一個係 f(x) 啦，去除 x 加3，除完之後個 quotient 咧，我哋就會係 g(s) 啊。咁呢度用長除法，咁但係由於時間關係，我唔慢慢用長除法示範俾大家睇啦。大家應該都熟嘅，係啦，我見大家都幾習慣用長除法啊，係啦。咁所以呢度咧，我就直接講我用長除法之後得出嚟個結果啦，係啦。咁你長除法完之後咧，應該會發現咧 f(x) 咧
係會等於 GS， 唔係等於 S 加3。呢一個係 divisor 啦，乘以個 quotient，個 quotient 咧應該就係 3s 3次減 10s 2次減 28s 再加15。呢一個我哋個名就叫 GS。OK， 咁就係呢題嘅做法。咁而家我哋要計 G5啊嘛，咁我哋就將佢代落去。咁唔好咁心急就咁寫0啦，你都真係代俾我睇啊！你唔好咁快就話係0啦，應該就係3乘以5 3次減10乘以5 2次減28乘以5再加15，咁都係嗰句啊。做100條咧，通常有99條咧都係答案係0嘅，G5就係0啦。好，咁呢個就係依題嘅做法。咁然後到 part B2 就係呢一題嘅重點中嘅重點啊，係啦，就係好多同學咧唔識 solve 噶，個原因就係因為咧，我呢度寫翻出嚟先，就係 S 加3再乘以 3s 3次減 10s 2次減 28s 加15等於 3s 3次減 10s 2次減 28s 加15。咁呢一條咧，根據我嘅觀察啦，我上堂係咁望大家做嗰陣咧，通常大家計唔到嘅原因咧，就係大家好心急去 expand 佢。呢一度咧，大家好心急 expand 佢，然後你就發現咧，計得好辛苦啊，然後甚至乎係計唔到啊，係啊，咁其實係要計都計到嘅，但係你會發現兜咗一個大彎啦。咁其實呢一題嘅重點咧，就係唔好咁心急 expand 佢。呢一題嘅重點咧，就係我哋要用翻我第3課學嘅一個技巧啊。咁就係我都成日都出類似嘅題型嘅，就係 f(s) 係 s 加3乘以 g(s) 等於 g(s) 啊嘛。咁亦都即係話，其實我哋會觀察到咧，我哋會唔會有個衝動，左面同右面都約咗個 g(s) 啊？咁我第3課嗰陣都教過大家係可以嘅，即係你會有個衝動就係左面約咗 g(s), 右面都約 g(s), 咁就係 s 加3等於1啦。咁 s 就會等於負2，咁係可以嘅。但係記住啦，第3課我哋都不斷強調㗎啦，你約完之後咧可以，但係個條件係你要代翻你約嗰個嘢等於0啊嘛。我話 g(s) 等於0，即係你約咗嘅係依個，咁你可以約，但係你補翻個條件就係我話你依一嚿嘢本身要係等於0。咁亦都即係話啦，我哋一邊咧就係 s 等於負2啦，另外一邊我哋要計依一個。咁問題係點樣計依一個咧？計依一個嘅做法咧就係佢俾咗其中一個 factor 我哋嘅，就係 s 減5係等於0，亦都即係話啦，呢一度佢係 divisible by s 減5嘅。由於 G5 等於0，咁所以咧 s 減5 is a factor。咁亦都即係話啦，呢一度就係 s 減5啦，然後呢度我唔詳細示範睇頭睇尾睇中間啦，我直接講個結果啦，就係 3s 2次頭乘頭等於頭啦，然後負5乘以負3等於正15，睇頭睇尾，最後睇中間，個中間咧應該就係加 5s。咁我哋就成功將佢 factorize 咗啦。咁然後咧個答案咧就應該係 s 等於5，我話 s 等於負5加減開方61，再除翻6。咁我哋望下條題目問咩？佢問我哋有幾多個 rational root 啫嘛，所以我哋就答翻啦，有1個、2個，咁就係2個 which are 負2 and 5，咁就係依2個 root。咁我重溫一次依一題嘅重點啦。我哋要 solve f(s) 等於 g(s), 個秘訣就係要用翻我哋第3課學嘅技巧，係啦，就係 s 加3 g(s) 等於 g(s). 咁下一步會驗派啲咩咧？就係 s 加3等於1，我話 g(s) 等於0。呢一個係一個 chapter 3嗰陣，我哋會成日考大家嘅一個重點嚟嘅，係。好，咁第6條啦，咁我哋見一句翻譯一句啦，咁又係啦，黃色 highlight pen 先，黃色 highlight pen。嗱，咁呢一題其實就係我哋上次咪有個 revision video 嘅，
就係我上一段 YouTube 片咧，就係呢一題嚟嘅，係啦，只不過改咗數字咁解嘅啫，係啦。咁但係都照拍啦，係我照拍多次，咁大家盡量理解啦，係啦。咁見一句翻譯一句，黃色筆翻譯完就係 F(x) 等於 x 減5 x 加3乘以 quotient， 再加翻個 remainder mx 加320。呢個就係第一句翻譯黃色筆，然後第二句翻譯紅色筆。翻譯紅色筆嘅話，應該係點翻譯啊？就係 F(x) 等於 x 減5 x 加2乘以 Qx 加122 x 加245。但係呢度有個小瑕疵，就係佢冇理由除緊兩個唔同嘅嘢，個 quotient 都會係一樣噶嘛。你除緊兩個嘅嘢，個 quotient 理論上應該係唔同，所以我哋要區分佢，一個係 Q1x， 一個係 Q2x。咁然後呢題嘅重點就係咩咧？F5咧就應該係會等於 F5嘅。你上面代5咧，你會得出 5m 加320；下面代5咧，你會得出122乘以5加245。咁你解完個方程咧，m 就應該會107。OK，咁然後呢個就係 part A 啦，到 part B 啦。part B 就係用 diffusion algorithm 就嚟啦。F(x) 等於 x 二次加5x 加6，再加個 Qx， 再加個 Rx。咁然後我發現有同學會 kick 咗喺度，就係話唔知道個 Qx 同 Rx 係 degree 幾啦，因為佢話 F(x) 係 polynomial 都冇話佢係幾多次方。咁但係記住啦，有一個重點中嘅重點中嘅重點就係我哋而家係除緊一個二次方嘅嘢。咁呢個都係我不斷強調話一定要 get 到嘅概念嚟嘅。如果我哋除緊嘅嘢係二次方咧，咁我哋個 remainder 咧要係一次方。我舉個例子啊，呢個係個原則嚟嘅。例如23除5啊，我哋會唔會話呢度係5、3、1、15，然後個餘數係8㗎？我哋會唔會話個餘數係8㗎？個原因係唔會㗎，唔會嘅原因係因為咧8可以繼續俾5除㗎嘛，所以呢個咧唔係 remainder。真正嘅 remainder 咧應該係4、5中20，然後餘數係3先係 remainder。亦都即係話啦，喺整數世界嘅原則咧，就係個 remainder 要係介乎於0同埋個 divisor 中間。而喺 polynomial 嘅世界入面咧，我哋個原則就係，如果我哋除緊嘅嘢係二次方咧，我哋個 remainder 咧一定係一次方，係啦，咁先會冇得繼續除嘅。如果你個 remainder 係二次方咧，咁你有得繼續除落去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原則，就係如果我哋除緊嘅嘢係二次方咧，個 remainder 咧應該係 ax 加 b 咁嘅方名。呢度我哋就寫啦 ax 加 b， 然後個 quotient 都係 ax 加 b。咁然後我哋而家要 solve f(x) 等於0啊嘛，咁我哋就要變咗 factorize 嘅 format 啦。咁點樣 factorize 啊？就係抽個 ax 加 b， 然後 x 二次加5x 加7等於0。咁所以我哋個 conclusion 就係 x 等於負 b over a， 我話 x 等於呢度我哋撳計數機啦，係啦，應該係有 I 嘅，係啦，應該 math error 啦。咁我哋就用 quadratic formula 啦。咁由於時間關係，我直接抄個答案出嚟啦。個答案應該就係負5加減開方3 I 除2。咁如果大家小心啲用 quadratic formula，一定會計到呢個嘅。咁問題係我哋冇理由就咁交卷㗎嘛。個原因係因為個 A 同 B 我哋都唔知。咁又係啦，如果條題目要我哋計 A 同 B 嘅話咧，咁我哋應該點樣做咧？個做法就係我哋要望翻 part A 啊，係啦。part A 咧，我哋會其實有啲重要發現嘅，就係咧 part A from part A， 我哋會知道3樣嘢嘅。第一樣嘢就係 F5咧，其實係會等於122乘以5再加245，咁就應該係會等於
855嘅，亦都即係話啦，我哋有第一個發現就係 F5咧係會等於855，然後第二個發現咧就係 F-3咧，我哋將個 x 代-3，咁就應該會等於107乘以-3再加320，咁就應該會等於-1嘅。咁呢個就係第二個發現啦。最後一個發現就係 F-2，F-2咧就會等於122乘以-2再加245，咁就會等於1。咁我哋就會有三個結果 ，F5 等於855，F-3等於-1，F-2等於1。我哋依三個結果任意代落去依一個 equation 度都 work 嘅，係啦。咁我哋就會有三條 equation，F5 等於855代落去，咁我哋應該會有 equation 1。F5 等於855代落去咧，應該會有一個 equation 就係56。A 加 B 再乘以依度56二次加5乘以56，唔係 sorry， 5二次加5乘以5再加7就會等於0。咁呢個就係 equation 1。係啦，632係啦，咁呢個就係 equation 1啦。咁我哋第二句啦，F-3等於-1，咁我哋代落去啦，-3A 加 B， 然後呢度就係代-3落去，咁就應該係-3嘅2次，即係9，再加5乘以-3，再加7，咁應該係1嚟嘅。咁就會等於-1。頭先呢度應該唔係等於0，頭先呢度應該係等於855係啦。咁然後啦，我哋去到最後啦，F-2等於1，咁我哋將個 x 代落-2啦，-2A 再加 B， 然後呢度代-2嘅話咧，出到嚟應該係都係1嚟嘅，咁佢就會等於1。咁呢個就係 equation 3。咁我哋呢度有三條 equation 啦，你三條 equation 入面揀任意兩條去 solve 聯立方程咧，你都會計到 A 同 B 係啦。我哋呢度有額外多一條 information 添啊。照計其實我哋兩條已經夠噶啦，但係呢度我哋有三條啦。咁三條 equation 入面咧，我哋任意揀兩條去 solve。咁我哋 solving，咁 A 就會計到係2，B 就係5。咁如果我哋知道 A 係2，B 係5，咁我哋翻返去頭先呢度，咁負 B over A 就係負5 over 2咯。咁我哋嗰三個會分別就係負5 over 2啦，負5加開方3i 除2，同埋負5減開方3i 除2，就係呢三個喎。咁就係依題嘅做法。好，咁我哋去埋第7條啦。咁就係又係見一句翻譯一句啦。第一句紅色筆依句點翻譯咧？就應該係 P-2 等於10K 加70。咁呢個就係 equation 1。咁然後啦，第二句就係我用藍色筆啦，就係 P2 等於14減 2K。咁我諗大家應該都好熟㗎啦，係啊，就係見一句翻譯一句。咁我哋會有兩條式兩個人窿啦，呢個係1號式，呢個係2號式。咁我哋嚟詳細研究代落去應該係得出咩結果啦？咁 P-2 等於10K 加70代落去嘅話，應該就係呢個-8加4，然後 A 加 K 加 B 減3K 乘以-2，再加54，就會等於10K 加70。咁
咁呢個就係 equation one。咁當然我哋要慢慢咁 simplify 啦。你發現咧，你 expand 完佢之後咧，加 4a 加 4k， 然後呢度就減 2b 加 6k， 再加54等於 10k 加70。你發現呢題有個少少精彩嘅地方就係個 k 咧會弱咗佢嘅。你原本有3個英文字母，你會好驚啊嘛，有 a 有 b 有 k。咁但係呢條題目有個巧妙嘅地方，就係去到最後咧個 k 會弱走咗嘅。4k、6k、10k， 然後再減 10k， 冇咗個 k 嘅。咁其實咧就唔使驚咯。其實佢睇落去好似有 a、b、k 咯。其實去到最後咧都係得2個英文字母 a 同 b 嘅啫。咁就係 4a 減 2b 再減24等於0。咁呢個就係1號式。OK。咁然後啦，我哋去到2號式啦。2號式類似啊 P2 等於14減 2k。咁我哋就代落去啦。P2 等於14減 2k， 我哋 put 個 s 係2，咁就應該係代落去嘅話，咁就應該係8加 a 加 k 再乘以4，再加 b 減 3k 再乘以2，再加54，就等於14減 2k。咁然後你發現啦，有 a 有 b 有 k 啊嘛，咁唔使驚嘅。呢度加 4k， 呢一度咧就減 6k， 係啦。咁4減6就係4減6係-2，呢度-2再加翻2咧，個 k 最後會弱咗佢嘅。咁如果我哋 simplify 完之後咧，就會得出 4a 加 2b 加48等於0。小心啲計，你一定會計到呢兩條式嘅。呢個係1號，呢個係2號。咁我哋 solve 完之後咧，咁 a 就會係-3，b 就係-18，咁就係依題嘅做法。咁你發現咧係難過平時嘅，難過平時就係有個 k 睇落去好似令到你會有啲驚啦，但係其實個做法係一樣嘅啫，個 k 係弱得走嘅，係啦。佢係難過平時嘅題目少少，難嘅位就係多咗個 k， 但係都唔使驚嘅，個 k 會弱走嘅，係啦。咁我哋去下一條 part B 啦。part B 咁而家我哋1分，咁大家都估到1分嘅話都係典型嘅就係 P3 等於幾多啦？咁 P3 我哋代落去，咁就係 put 個 s 係3啦。咁應該得出嚟咧，咁我依度唔詳細嘅啦，就會計到計，就會等於0。咁我哋就答翻啦，由於 P3 等於0，所以個 conclusion 就係 s 減3 is a factor。咁呢個都1分，咁大家都做慣做熟。係好多同學上一次份 quiz 寫漏咗依句啊，係因為可能我有一次上堂嗰陣我都冇寫依句，所以大家跟住我都冇寫。咁記住要寫翻依句先會攞足個1分嘅，係咪？咁1分就唔好蝕俾佢啦，依1分好易攞啫，就係 F 就係 P3 等於0，咁所以咪就係 factor 咯。咁我哋去到 part C 啦，咁 part C 就有少少難嘅，係啦。難嘅原因就係今次又係因為有 k 喺度啦，係啦。咁我哋知道啦 ，P_s 咧就會等於 s 3次加 k 減3咁多個 s 2次，再加-18減 3k 咁多個 s 加54。咁我哋而家要 solve 佢等於0啦。咁我哋要將佢 factorize。咁我哋知其中一個 factor 係 s 減3。咁但係今次同平時嘅題目相比難好多。個原因係因為有個 k 喺度。咁點樣可以計到呢一個括弧係咩咧？咁又係啦，我建議大家係用今次冇得用計數機啦。我估我都諗唔到有咩方法可以用計數機撳到。今次唔可以依賴計數機啦。用長除法都勉強可以計到嘅，係啦。但係我最想大家就係學識睇頭睇尾睇中間啦。頭乘頭等於頭 ，s 乘以乜嘢會等於 s 3次啊？就係 s 2次。尾乘尾等於尾，-3乘以啲咩會等於54啊？就係加18。又係啦，唔好嫌我沉氣啦。依一度頭同尾咧，問10個同學應該10個都聽得明嘅，係啦。依度 s 2次，依度咪18咯。咁到最難就係個中間。咁中間咧，我可以叫佢做加乘 s。咁記住唔好真係喺你份卷度寫出嚟，係依個草稿嚟嘅啫。我會用鉛筆狠寫，然後最後我會拆咗佢嘅。咁然後我哋嚟 compare like terms 啊，乘 s 2次減3s 2次就會等於 k 減3咁多個 s 2次。咁所以啦，乘減3咪等於 k 減3，粒乘其實咪就係 k 咯。咁希望大家 get 到啦。咁你唔用 s 2次作為個切入角度，你用 s 作為切入角度得唔得？-3乘以乘 s 係-3乘 s，s 乘以正18係加18s，就會等於-18
減 3k 咁多個 s。咁你都會計到咧，其實咧粒星咧係 k 嚟嘅。咁呢個就係睇頭睇尾睇中間啦。咁我希望大家會掌握到呢個能力啦，係啦，咁都幾實用嘅，係啦。咁呢度就係加 ks。咁我哋而家要繼續 solve 佢啦。咁呢個已經係一個 factorized format 啦。咁我哋嚟問下，係啦，我哋嚟望下啦。s 減3就會等於0，咁 s 就等於3啦。我話 s 2次加 ks 加18等於0。咁我哋就要問下啦，呢一個係唔係永遠都係 all the roots are real？咁我哋就諗下啦，個 s 係咪 real roots 咧？咁你都即係話我哋要諗下啦，呢一度有幾多個 how many real roots？咁呢一題係有啲難嘅，係啦，因為我哋都好耐冇教過啦，係啦，就係我哋第3課嗰陣學完之後咧，都一直冇 go through 過啦。咁就係如果我哋要研究呢一個有幾多個 real root，應該就係要諗翻啦，2個、1個定0個？咁就係對應啲咩咧？如果2個 real root 嘅話咧，discriminant 係大過0；如果啱啱 repeated root 咧，discriminant 係等於0；然後 no real root 咧，discriminant 係細過0。亦都即係關鍵就係呢一度我哋如果用 quadratic formula 就係 s 等於負 k 正負開方 k 2次減4 1 18除翻2啊嘛。咁如果佢係 real 同唔 real 嘅關鍵係在乎於個開方入面個餡咯。開方入面個餡 k 2次減4乘以18，如果依個係負數嘅話，咁佢就係唔 real，就係 not real。如果依一個係0嘅話，咁就 repeated root。如果依一個餡係大過0嘅話，咁就有 real root。咁亦都即係話啦，佢嘅 root 係 real 定唔 real 嘅關鍵係在乎於我紅色 highlight pen 嘅 discriminant 佢係啲咩？咁我哋就研究啦。咁呢度我哋寫翻清楚啲啦，就係 discriminant of 呢一個 equation 咧，就會係 k 2次減4乘以18。sorry，呢度頭先睇頭睇尾咧，呢度我講錯咗，-3應該係乘以-18，係呢度我講錯，呢度應該-18。咁所以呢度咧應該係 k 2次減4乘以-18。k 2次減4乘以-18，咁就應該係 k 2次加72。咁你諗下啦，k 2次咪一個 positive 嘅數字咯，一個 positive 嘅數字再加72一定係大過0嘅。咁我就寫翻啦，由於 discriminant 大過0，所以咧依一條 equation 咧應該係2個 root， 2個 real root，OK， 2個 real root， 而依度3本身都係 real root。咁所以佢就問啦，係咪 all the roots are real？ 咁答案就係 yes 嘅，all the roots are real 咯，係啦，因為前面 s 係3，咁當然係 real 啦。後面依一條 equation 咧，無論個 k 係咩咧，都係有2個 real roots 嘅。個原因係因為個 discriminant 啫係大過0，係啦。咁呢個 concept 係有少少難嘅，係啦，因為自從第3課教完之後咧，都一直冇同大家練過啦，係啦。咁突然之間考翻大家，咁我都估應該有同學唔記得咗嘅。咁呢度用呢一題嚟提翻大家呢個 concept 咧，E1 咧嘅 concept，OK。好，咁我哋好快嚟睇下最後一版嘅 MC 啊，係咁一共有1、2、3、4、5條，我哋好快望埋去，咁就完咗呢份卷啦。咁第8條，咁我哋就翻譯啦，f(x) 等於 x 減1乘以 qs divisible 啊嘛，咁即係冇餘數啦，咁就係啱啱好除得盡凸凸冚，咁就係咁樣寫。咁然後我哋而家研究嘅嘢係咩啊？3x 加7，即係話啦 x 唔再叫做 x 啦 ，x 叫做 3x 加7，f 括弧 3x 加7等於 3x 加6再乘以 q 3x 加7。咁呢度我哋 factorize 佢啊，3括弧 x 加2乘以 q 3x 加7。咁我哋嚟研究呢一個，咁佢有啲咩 factor 啊？咁我哋就答翻啦。所以佢嘅 factor 係3 divisible by 3，同時間佢係 divisible by x 加2。咁佢問有啲咩 factor 啊嘛？咁答案咪就係 x 加2啦。x 加2就係佢個 factor。咁答案就係 B for boy。
好，咁然後去到第九條啦。咁第九條就係見一句翻譯一句啦。divisible by x 加3，咁翻譯嘅話就係 f 括弧負3等於0 ，f 括弧負3等於0。咁驗派啲咩啊？就係呢度係 a 減 b 減1等於0。咁我哋 keep 起佢一陣間有用嘅。咁我哋而家繼續睇啦。佢而家要問我哋去 divide by x 加1嗰陣個 remainder 啊嘛，即係話我哋要研究 f 括弧負1。咁 f 括弧負1咧就應該係 a 加 b 減1。嚴格啲嚟講 ，a 加 b 減1咧就係個答案，呢個就係 answer。但係我哋望下都冇得揀，個原因係因為 B、C、D 咧全部都係得一個英文字母，一個英文字母，一個英文字母，一個英文字母。但係我哋而家 a 加 b 減1有兩個英文字母啊嘛，咁所以我哋要用 substitution 咯。咁我哋嚟代下啦 ，a 減 b 減1等於0，咁即係話啦 ，a 等於 b 加1咯。咁呢度我哋換咗佢啦 ，a 唔再叫做 a，我哋 substitution，a 就變咗做 b 加1。咁答案就係 b 加1再加 b 減1，咁答案就係加1減1就冇咗啦，答案就係 2b 咯。咁就係 B for boy。好，咁去到第10條啦。咁第10條就係都好多同學問我嘅，係啦。咁通常問我嘅原因都係卡咗喺一個位度。咁我好快講埋啦。divisible by x 加2咧，我見有10個都寫得出㗎啦，就係 f 負2等於0。呢一個咧對大家嚟講係容易嘅。然後下一句 divide by x 減2個 remainder 係4，咁就係 f 2等於4。呢一個都係10個，我見我循嗰陣咧10個有10個都本能反應寫得好快添啊。係啦，呢兩句咧大家係絕對冇問題嘅。我循嗰陣都冇同學寫唔出咁滯啊，係。咁唯獨是咧跟住落嚟咧下面嗰句翻譯咧就大家通常都寫唔出㗎啦。咁我用黃色 highlight pen highlight 佢啦。f(x) divided by x 2次減4，咁應該點翻譯咧？就應該係 f(x) 等於 x 2次減4乘以 q(x) 再加個 remainder。但係記住啦，你咁樣做咧係計唔到落去嘅。個重點就係你要知道佢而家係 divided by 緊一個2次方，所以個 remainder 係1次方。你諗下啦，如果我哋係除緊1次方，個 remainder 係0次方數字啊嘛。咁如果我哋除緊一個2次方嘅話咧，我哋個 remainder 咧理論上應該係 degree 1嘅，就係 ax 加 b。咁都係啦，個 ax 加 b 咧打100萬粒星俾佢。通常10個有10個計唔到嘅原因都係唔知道佢個方面原來係 ax 加 b。咁呢度記住啦，我哋除緊2次方嘅嘢咧，個 remainder 就係1次方。OK，呢個就係個原則啦，係啦。咁如果冇問題嘅話，我哋又要計 A 又要計 B，咁佢咪俾兩個 information 我哋咯。f 負2等於0，呢個係 equation 1；f 2等於4，呢個係 equation 2。兩條 equation 兩個 unknown，咁我哋就會計到 A 同 B。係，咁呢度我唔詳細同大家計啦。咁大家代落去，咁就計到兩條 equation 兩個 unknown，咁就係拍第10條嘅做法。好，咁第11條咁就係 2x 3次加 cx 加21等於2x 2次減6x 加 k 乘呢個 quotient。但係個 quotient 咧，我哋可以寫得精確啲嘅，就係佢係 degree 幾啊？呢一度係3次方，所以個 quotient 應該係 degree 1。咁亦都即係話啦，我哋應該係知道佢係 ax 加 b 嘅方面。但係更加重要嘅係我哋知道睇頭睇尾啊嘛。呢度應該頭乘以頭咯，所以呢度應該係2 1如2，呢度係 x 2次。咁然後呢度應該係加一個數字，咁加我叫佢做加 d 啊。咁然後我哋 expand 佢。再 compare like terms， 咁你就會計到 C、K、D 啦。OK， 我哋有3個 unknown C、K 同 D， 你 expand 佢再 compare like terms， 咁就計到 C、K、D。咁呢度唔詳細同大家計。咁去到最後我講埋個做法啦，我唔會計俾大家睇嘅，係啊。咁我希望大家自己計啦。咁個做法就係 F(k) 等於 F(k) 加1。咁呢個就係個翻譯啦。咁我相信難唔到大家嘅。咁然後計，你就會計到 k 係幾多㗎 ？k 就應該會計到係-3，係啦。咁你呢度 solve equation k 就會計到-3。咁如果知道 k 係-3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換咗佢啦。呢度叫做-3，然後呢度我哋係 find the remainder when f(x) is divided by x 減3。OK， 呢度
K 唔再叫做 K 叫做負三，因為我哋已經好辛苦 solve equation solve 到 K 係負三，所以呢度我哋研究嘅嘢就應該係研究 F3等於問號，係啦，咁我哋要計就係計 F3，咁就係呢一題嘅做法。咁成個 quiz 咁就去到呢度啦。咁大家俾心機温完之後，星期二之前交俾我啦。好，就係咁。